咁其實香港人北上係已經好平凡嘅一件事啦。高鐵或者我哋話交通啦，喺香港其實交通係好緊要，單止係可以加速到兩地嘅一個交通嘅一個緊密嘅聯繫啦。咁其實係方方面面，包括退休啊，包括而家生活上嘅一啲連接、民生方面嘅、經貿方面嘅，其實都係非常之緊要嘅。其實市民見到便利咗啦，咁其實經貿就會自然咁樣過嚟。咁其實我都見到啦，咁同好多美國嘅朋友有講起，咁其實香港作為一個超級聯繫人同埋超級親殖人嘅一個角色啦，其實可以幫到佢哋好多嘢，特別係喺金融啊、法律啊呢方面，其實都可以俾到好多專業嘅人才同埋專業嘅服務佢哋嘅。咁加上其實香港而家都係出名一程多站啦，咁有高鐵咁方便嘅一個交通工具，其實一程多站係非常之容易做到嘅。咁亦都係好多外國人嚟到香港，一開始就可能嚟旅遊先啦，咁嚟了解下香港個情況同埋內地嘅情況，咁其實就會發現到其實香港作為一個出發點係非常之舒適同埋非常之合適嘅。